變咗你都影半嘅咯喎。咁我一係落去下邊咯。佢係咪好辛苦企喺度啊？都差唔多。有冇影啦呢個？都係差唔多㗎咋。差唔多嘅。呢個可以坐啊，嗯？呢個你可以坐一陣啊。都係差唔多好多㗎啦。我嗰度影係咪？我唔係喺嗰度，我都唔知佢點打嘅。啊，係唔知喺邊度打？佢點解 A 場兩個場？佢 A B 場喺呢度啦，佢喺呢度打，唔知佢分兩個場打。分兩場打都係幾厚喎。係嗰啲影後邊。幾厚冇乜嘢好睇啊！因為我去嗰邊影嗰個。